嗱，今日筍嘢哥喺沙墟咧就出咗對隊喎，對隊係點樣咧？佢就咁樣嘅，鹹話貼士咧就係碌柒喎，係嘛？咁啊，另外咧就係拉叔騎功咧就紮實喎呢個嘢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佢出得對隊咧就斬到燒鵝啦，係嘛？亦係即係話可能響阿雷神嗰個，即係話喺日本跑賽馬咧有啲斬幕咁樣啦，係咪？出一對隊咁樣，鹹話貼士就碌柒，拉叔騎功咧就紮實咁，哇！犀利犀利！阿華哥俾頭長又係奀皮仔，喂！你真係記人哋嗰啲細路哥嘅嘢，你真係華哥，你記仇記得咁撚柒緊要嘅係嘛？成日咧就係要登人哋嘅，係要登人哋嗰粒無收四甲不入，你先至高興嘅，你真係係嘛？本來呢隻馬大熱門，仲要係嘛？好大機會噶嘛？呢啲咁樣嘅馬係咪啊？鹹華一登咧就登到咧就係又係四甲不入，好彩咧佢就冇啊登啊莫雷拉係嘛，冇提啊莫雷拉。嗱，莫雷拉呢次犀利啊，響日本賽馬嘛，聽講話4個 win 啊，仲有1、2個位置咁樣啊，連數4場喎，一日係咪贏一場1級賽喎？係嘛？你睇翻嗰個錄影咧係幾勁㗎係嘛？即係話係咁樣殺上嚟係嘛？咁樣就係贏咗呢個頭馬。其實佢嗰個跑法同即係包裝福星啊係差唔多㗎咋，又係響中檔咁樣忍下拖，即係轉咗入直路以後就拖出嚟呢個中檔咁樣係上啊咁樣㗎。但係佢香港嘅嗰次賽事咧就跑第3，呢一次就唔係啦，呢一次就跑短啲唔得啦，係嘛？跑1200咁樣咧就係就係贏得非常精彩啦，雷神係嘛？未跑之前咧就傳佢話喂整親隻手㗎喎，係咪？有啲人可能係驚驚地㗎喎，係嘛？咁就呢啲咧就係即係冇辦法啦，係嘛？你即係你睇下你受唔受得住呢啲咁樣嘅考驗咯，係嘛？雷神好似有3倍幾㗎，即係好似贏咗出嚟有30蚊㗎，好似係咁都即係着數啊！我覺得係嘛？而且其他冇轉播喎，如果轉播埋咧嗰日賽事咧就係精彩啊，係嘛？你4個 win 啊嘛，好似話有1、2個第一1、2個位置㗎嘛，係嘛？咁啊精神啊！反觀呢一度咧，翻返嚟香港呢度華哥係嘛？你連續好多次啦，其實即係話輸馬啊，阿華哥啲貼士啊，係嘛？就係垃圾嚟嘅咧，碌柒啊嘛！佢仲要咧對上嗰個節目咧，仲要講話嗱1賠1萬啊！如果佢係假嘅咁樣，喂1賠1億都冇用㗎啦！你點樣賠啊？如果係假嘅，我揾到個 Benz 指證你啊鹹華係假嘅，有咩得賠啊？你話你唔係未做過假㗎嘛？華哥，你好多嘢都係做假嘅，其實係嘛？好多有即係話據理有道理嘅推測你啦，係嘛？就係即係費事出聲咁解㗎啫嘛，最明顯㗎啦。嗱，你話係真啦，1賠1萬，我算你係真啦。梁定華呢一鑊養嗰個飛出嚟話嗱，呢啲就係堅嘢啦，教嗰啲 fans 係咁樣買嘅。嗱，而家中啦，收到錢啦，係嘛？嗱，我你係咁啊，喂，你都係介紹過一次啫喎。你早幾年啊，莫雷拉騎師王1.25倍買咗2000，你都養張飛出嚟話嗱，驚你哋唔信啊，養張飛俾你哋睇啊，咁樣嘅，你梁定華嘅性格係咁啊。如果你真係1賠1萬，即係對上節目嗰次，你係真係中得到，啲 fans 係受咗億咁計啊！喂，你肯定次次你都養曬出嚟㗎啦！喂，你未養過乜滯喎？係養過2、3次嘅啫喎，做咗幾年節目，咁證明你嘅命中率非常之低啦！嗱，你呢一次啊，
係嘛？你嗱等一即係而家佢未出片噶嘛？你睇下鹹華點樣解釋啊？係咪你梁邦版咧就一早就話咗你係鹹華噶啦，係咪衰仔應少幾次叻啦，係嘛？李嘉誠副身家都唔夠你多啊！阿成哥而家真係滿城風雨啊，係咪？而家真係，唉，真係慘啊！而家咧即係話暫停，係嘛？而家就唔係結束㗎，又冇講話賣，又冇講話唔賣，交易咧就暫停咁樣講嘢係嘛？嗰個李澤雞咧就撲出嚟咧就話：嘿，嗰啲唔關我事嘅，長和係係嘛？我就係還我，佢哋還佢哋咁樣，即係劃清界線。啊咁都得，啲汕頭佬係嘛？你咁當然啦，在商言商係咪？利字當頭就梗㗎啦呢樣嘢，所以即係有排睇啊，放長線嚟睇下呢鑊嘢點樣解決啊，成哥係嘛？畢竟係即係如果佢圓滿解決呢，佢嗰個地位啊，佢喺華人心目中嘅地位啊，佢又即係又升咗一級㗎啦，直情係神級㗎啦！你睇下阿成哥可唔可以圓滿咁樣解決呢一件事啊？係咪啊？咁啊，佢嘅智慧就即係當然就係個個都認為係高㗎啦，係嘛？但係你而家死結嚟嘅，你點樣解啊？係嘛？一睇係一個死結，係嘛？你點樣處理你都係唔會圓滿咯。咁樣即係睇下佢有啲咩本事再攞翻出嚟啊！咁啊呢樣嘢咧就係有排睇啊，我覺得係嘛？嗱，另外今日嘅香港賽事咧，嗰啲華人同埋華人嘅練馬師騎師啊，就係有出色表現喎。潘明輝啊，起碼好多起碼容天鵬啊，包括啊呢個梁家俊，包括啊呢個姚本輝係嘛？姚本輝好嘢啊，即係解釋得一清二楚係嘛？嗰啲馬出係嘛？咁樣就係即係值得一讚嘅係咪？贏到二級賽都贏到翻嚟啊嘛！姚本輝係嘛？直線力山咁樣，本來都係好高嘅呢隻馬，好似係響阿方仔馬房嘅，後嚟一轉倉轉咗嚟佢嗰度，而家嗱又贏俾你睇啦！咁呢啲仲唔值得一讚係嘛？咁啊，另外即係潘明輝今年就係即係好厲害啊，係咪起孖啦係嘛？咁啊，容天鵬都好似起孖喎，係嘛？咁啊，另外就係啊邊個啦？阿肥航同啊呢個丁仔都有馬贏啊！肥航嗰隻舉步生風鎮倉寶嚟㗎啦，呢隻又係嘛？希望可以更上一層樓啦！呢隻馬俾阿布文騎係嘛？翻嚟嘅時候咧有個小插曲喎，贏咗馬拍影咗相，翻入去呢個評磅室嘅時咧，佢跌咗啲嘢啊！阿布文咁啊，阿肥航咧同佢即係拍住行緊入去評磅室，咁啊即刻就係幫佢執翻。啊好嘢啊！呢啲係嘛？即係佢練馬師就係應該咁平易近人啊嘛。對，而你如果換轉阿簡嗰啲，可能擔住支大雪茄係嘛，就側膊啊唔多覺啊，叫下邊嗰啲跟住喺後邊嗰啲幫佢執㗎啦。啊佢好嘢，肥航咧呢樣嘢咧禮賢下士啊，好嘢啊！呢啲值得一讚。咁啊呢個丁仔又係啦，初出就贏啦，初出茅廬就搞掂你啦！呢隻小鳥天堂又係好好記嘅呢個，因為點解呢？新會有個地方呢就叫做小鳥天堂，係一棵樹嘅啫，好似唔知我有冇記錯，一棵好大嘅樹。我去過2次㗎啦，但係80年代去，印象冇乜啦。但係呢個名我記得，佢就係下邊嗰啲根呢露晒出嚟嘅，嗰啲根莖啊露晒出嚟，哇係密密麻麻咁啊！即係直情就係一個車蓋咁樣。即係好似《三國演義》啊，劉備屋企門口有棵大樹，就好似個車蓋咁樣，即係好似把遮咁樣啦。佢就係咁樣啦。小鳥天堂，唔知有冇啲老友記去過啦？咁啊上邊咧又有啲雀啊，有啲鳥啊咁樣喺度嘅，就係下邊咧有好多棚企啊嗰啲咁樣，即係有好多動物喺度，即係有好多嗰啲生物喺度嘅。咁啊偶然間咧有啲船家咧就撐住個艇咁樣兜個圈咁樣問你啊，有冇興趣上嚟呢個船度兜個圈啊？好細嘅啫個地方，就你可以即係俾少少錢咧，就坐住佢部船咧就係
撐你兜一個圈咁樣睇下，什麼叫做小鳥天堂咁樣，咁就拍下屁股就走㗎啦。以前係嘛，我就有深刻印象呢個名係嘛，就係有咁嘅小鳥天堂啦。水彎又彎，冷言説又話，別我向你時，眼淚一傳12三。人於天地中，似螻蟻千萬，獨我苦笑離群，當日亦憤鬱心間。若有輕舟強渡，有朝必定再返，水漲水退，難免喜樂掃翻。大地已在河畔，水聲輕説變幻，夢裏依稀滿地青翠，但我奔上已